好少見我喺啲咁樣嘅場景出現嚇。今日拍咩咧？肯定係拍唔到車㗎啦。吹水嘅話，得我嗰個又吹唔成嘅。點解要喺呢度咧？因為所有嘅我發現咧，評測呢一類產品嘅都係啲好靚嘅燈光，好正、好蒲啲場景上，所以我就有樣學樣。我雖然咧呢啲嘢我唔專業，但係場景方面我都仲係學到嘅。講咩啦？我收到呢個嘢啊！哇，緊要啦！我也是出師啦，也是掐到手機就翻啦。呢個叫真我 GT Aston Martin F 限量版，多少同我搭上關係嘅。真我即係 OPPO 下邊一個牌子啊，咁 OPPO 嘅手機我一直有用嘅。睇呢個盒咧，佢外包裝已經寫明咗佢嘅咩唔同啦，就係分別有呢個 Aston Martin Formula One Team 同埋真我嘅 logo， 同埋呢個盒非常之重，我都好好奇一部手機點解會咁重咧？入邊有啲咩驚喜咧？我哋而家打開佢睇下，一打開就係 Aston Martin 最經典嘅呢隻綠色嚇，哇！呢個份量感真係好夠，好重手，好重手。我哋再打開，有一個咁樣嘅包裝，係咁開，再嚟一個包裝盒，咁就跌咗出嚟啦。係咁流嘅啦，點解我又唔係拍手機嘅咁上下咧？我唔識㗎，我同你講啊，只不過我所見即所得，有啲乜嘢我俾大家睇嘅咋嚇，擺晒出嚟先。哦，仲有，我呢度燙開，哇，有個好靚嘅手機殼，呢個說明書、充電線、叉咀。好啦，睇完呢個配件，呢度仲有一盒嘅，呢個先係最精華㗎。打開手機喺呢度，等下先睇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我再同大家打開睇下嚇。哦，原來鬼唔重就係呢個嘢重。呢度就冇咗真我嘅 logo 啦，就得翻 Aston Martin 嘅 Formula One Team。佢就係將馬丁嘅呢個賽車嘅故事，去畫咗出嚟。咁可能對於馬丁粉嘅話咧，呢個會係你買到性價比好高嘅高科技嘅聯名收藏款嚇。咁我相信佢係起到個咁樣嘅作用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一本畫冊，好靚嘅一個包裝精美。最靚就係呢個手機殼啦。呢個手機殼上面亦都寫住呢個馬丁呢個 logo。呢個馬丁嘅 logo 呢度留空咗嘅，好顯然個手機嘅背面一定有呢個 logo 嘅。嗱，我而家俾大家睇，睇到未？同呢個啱啱拼埋一齊，玩味啊！普通啲機係三隻色嘅，係啊，做咗啲功課嘅。而呢個係馬丁獨特嘅呢個綠色。咁你可能話戴咗個手機套之後就睇唔到個綠色，但係還好嘅。手機套之後咧，呢個攝像頭嘅綠色睇到，同埋最重要 logo 佢係突咗出嚟嘅。我唔知某寶上邊有冇得買啊？如果有得買嘅話咧，呢個手機套真係個質感係一流嘅。不過如果唔戴嘅呢個套，攞住呢個咁嘅綠色出街嘅話，識貨嘅人都會知，哇！呢個手機唔得了啊，係嘛？我冇馬丁，但我有個馬丁聯名嘅手機。如果帶住佢睇 F1嘅話咧，成件事嘅感受呢排又賽季啦，係咪先？喺賽季嘅過程中攞出嚟，大家 selfie 自拍咁樣，哇！呢個牌面係對於車迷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吸引力嘅。當然啦，佢最大賣點係同馬丁 F1 聯名啦。呢個手機我諗住送俾我仔嘅，我個仔要求兩樣嘢，佢攞嚟打機，電池性能要好。佢而家呢個手機性能唔好嘅，天璣9400 Plus 嘅芯片咧，據聞打機好 Q 勁嘅，同埋佢入邊嘅電池亦話係同級入邊數一數二嘅，有7200毫安時。佢嘅最大嘅續航喺滿負荷嘅情況下，挨住10個鐘以上喎。哇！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福音嚇。咁我相信僆仔見到呢啲嘢冇乜抵抗力嘅。我而家攞住呢個手機嘅時候，我未知價錢，而呢個限量版如果唔會好貴嘅話，你覺得你願意加幾錢去買佢咧？